而今朝早火炬喺尖沙咀傳遞期間啦，旺角佐敦道同埋尖沙咀一帶交通近乎癱瘓。劉俊江報道。尖沙咀朝早變成一片嘅紅海，尖沙咀同埋尖東港鐵站嘅出入口都係寸步難行。唔該，唔好意思，咁搞快，做嘢做唔到。逼喺出口下面，又熱又逼，望到頸都長，都望唔到火炬。車站就實施人潮管制。我唔知你去邊度，呢度咧就係咁返工就要先出示工作證，先至可以放行。有人為咗爭取有利嘅位置，爬上花槽，希望一睹聖火。警員就勸佢哋翻落去地下。麻煩落翻嚟啊，同警方合作啊，唔該。期間有圍觀嘅市民唔舒服暈低。火炬傳送之前大約1個鐘頭，彌敦道北行線已經開始封路，南行線就好擠塞，龍尾一度去到太子道。運輸署話，旺角、佐敦道同埋尖沙咀交通近乎癱瘓，部分嘅商鋪生意受影響。今日都得有2-3成咋，迎接聖火嘛，冇乜所謂嘅，少咗1日2日生意冇乜所謂嘅。火炬經過之後咧，人群就湧入去尖沙咀站入邊，警方同埋港鐵嘅工作人員啦，都喺呢度增派人手維持秩序。無線電視記者劉湯報道。